你點搵個靚女㗎？點搵老婆㗎？你冇知道大妗姐？冇老婆就去搵大妗姐㗎咯。斬咩啊？東東，斬豬菜啊？係啊。哦，你係羅定㗎？阿芳姐，你係羅定㗎，你梗係知道啦。以前嗰啲人都係大妗姐介紹㗎，大妗姐拉線㗎。冇係小豬食啊，嗰啲鴨食啊，剁來餵鴨啊。養雞難養，曾成佬仲擺緊攤。曾成佬擺攤，我冇擺攤。今年水果都冇啊，擺屎忽咩？如果有水果嘅話，我都側邊賣咯，賣龍眼咯。你在東莞，你在東莞過來都好近啊。記得點個關注咯。嗱，頭頂呢度點個關注，關注冇使錢㗎。你又係羅定，咁咩多羅定個？有冇咁誇張啊？一講話羅定嘅，成個直播間都話羅定個。如果你搵得到一個羅定個靚女做老婆，你冇使愁啊！羅定個女人好勤力個，最少佢都唔會去砌長城。真係嘅，我覺得我話你聽，我嫁咗嚟羅定呢邊呢，我自己身邊嘅姐妹好多都嫁嚟我哋呢度附近嘅。嗰陣時正果，佢話徵收行，一生有我，過來增城就整一個羅定鍋鴨俾你食，知嘛？羅定鍋鴨啊，俾你試試我哋個家鄉特產。以前就係咁嘅，因為我哋以前就係咁嘅。以前呢，我哋嗰啲人啊，係乜嘢？羅定鍋鴨你冇食過係咪啊？死咯！羅定鍋鴨係乜嘢？就係鍋鴨咯，湯個鴨俾你食咯。係啊，鍋個鴨你食啊，知唔知啊？等我攞條充電線先。你同我好近，你喺邊度啊？一生有我，你同我好近，近到邊度啊？有冇水我啊？又同我好近，個個都話同我好近噶啦。阿陸平，我係80後嚟噶，陸平。係啊，我係80後啊。冇辦法喎，捱到殘晒啊！食飯未啊？等我撈碗粥食下先。你哋幫我點讚啦，好嘛？等我滗碗粥嚟食下先。肚餓啊，肚餓啊！冇食就唔食又唔得啊！開工都冇力啊，唔食啊！肚餓到不得了啊！你哋就好咯，不過中午一般我都係食粥多㗎。
你喺派談㗎？妖，你喺派談就肯定近我㗎。我喺何仙姑嗰度啊，一生有我。妖，派談，你喺派談，你係派談客家佬就